嗱，最近咧啲數字咧有好有唔好啦。嗱，啱啱咧又有嗰個 PMI 咧，我哋見到咧嗱又升翻上去50樓上喎。嗱，香港嘅經濟咧係咪有機會咧係重出新天咧？嗱，但係我見到咧而家譬如話下半年啦，剩翻4個月嘅時間啦，其實香港嘅經濟咧仲有3大嘅風險咧。嗱，我哋咧可以咧今集咧，我哋做一個前瞻性嘅分析啦，同埋咧點樣去為個風險咧係做一啲嘅事前嘅一啲準備嘅。嗱，我通常咧2-3個月到啦，都會咧即係就住香港啦，跟住落嚟嗰個香港嘅經濟情勢咧，配合翻嗰啲最新嘅數據咧，去同大家咧去做一啲嘅即時嘅分析咁嘅。嗱，今集咧亦都係一個咧又檢視下咧，即係過咗2個月啦，咁而家個情況又點咧？今集咧就同大家詳細分析一下嘅。嗱，如果第一次嚟到啦，介紹翻我係 Water， 20幾年嚟啦，我做過好多唔同嘅生意啦，從零售到飲食，再加埋啦網上嘅媒體，嗱由 social media 啦做到 YouTube 頻道啦，嗱亦都咧歡迎大家咧可以咧直接去加我嘅 Friends 咧喺嗰邊咧去同我傾下偈嘅。嗱，呢度咧除咗講經濟之外啦，亦都希望咧用翻我嘅實戰經驗啦，去幫大家揾到更加多嘅賺錢嘅辦法嘅。嗱，如果支持我嘅話咧，除咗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comment like share 之外咧，仲可以月費加入 Patreon 同埋 YouTube 頻道會員嘅。嗱，另外仲有 Water 經濟學嘅年度天書2026版啦，嗱而家加碼到120幾堂噶啦。嗱，最新亦都加入咗咧，教你點樣去用虛擬貨幣去賺錢嘅。嗱，教你投資嘅關鍵信號，拆解中港經濟大勢，同埋掌握理財同賺錢嘅竅門嘅。嗱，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去翻影片嘅下方描述欄嘅連結咧，嗱即刻咧就可以買得到噶啦。好，咁我哋講翻今日嘅正題先。嗱，今年嘅第二季咧，本地生產總值啊，即係俗稱嘅 GDP 啦，嗱再按年咧就大概升咗咧3個百分點左右嘅。嗱，按季咧基本上咧都係即係慢慢咁樣升啦。嗱，聽落又唔算太差嘅。嗱，通脹咧亦都即係近月啦係維持喺啦，大概係1%啦，或者1.5%啦嗰個低水平嘅。嗱，個核心通脹都好低啦，個物價壓力咧就唔大嘅。嗱，失業率方面咧，而家升到去3.7啦，就比之前咧叫做係喺個低位嗰度回升翻啦。嗱，咁通常啦就即係個就業轉差咧，零售啊、飲食啊都冇乜運行啦。咁我哋最近見到啦，嗰個地產中介咧，亦都係咧即係而家少咗好多人啊。嗱 PMI 咧8月咧其實就去到50.7咧，嗱已經係咧7個月以嚟啦第一次係翻去50樓上噶啦。嗱，理論上咧呢個代表咧係一個輕微嘅擴張嚟嘅。嗱，但係要小心咧，就係因為咧新訂單同埋外圍嘅需求咧，嗱個分項咧係非常之弱嘅，嗱所以咧就唔可以咧當咧呢個咧嘅反彈啊係一個恆常啊。我哋再繼續睇多幾個月咧，先至知個情況咧係咪真係有個基本面嘅改變嘅。嗱，零售生意方面啦，因為7月嘅總額啦，按年雖然升咗1個百分點，但係實質上咧都係300億樓下嘅。嗱，個銷貨量咧其實仍然係跌緊咧4%左右嘅。嗱，呢個係琴日講過啦，唔詳細講啦。嗱，外貿方面啦，7月總出口咧係錄得雙位數嘅增長嘅。嗱，10幾個百分點啦，算係即係比較好嘅。嗱，但係要留意翻咧，即係外圍嘅因素啦，譬如話嗰個關稅嘅節奏啦，同埋咧即係可能咧有啲嘅急單咧要補貨啊，一啲嘅短期因素咧都可能係有影響到嘅。嗱，咁喺個資金面方面啦，嗱個 HIBOR 咧都幾高啊，即係 keep 住喺咧大概3%咧嘅上落㗎。但係咧，金管局個銀行結餘咧，大概咧仍然都有500幾億喎。嗱，財政上咧就即係政府咧而家嗰個赤字嘅狀態啦。嗱，有人就估計啦，嗰個印花稅咧有機會咧今年咧係因為股票大旺咧係收多200億嘅。嗱，未來幾年就繼續每年都發咧1500到1900幾億嘅債啦。嗱，再加埋咧個開支就收緊啦，就個開支去到2027到28啦，大概係要減7%嘅。嗱，公務員嘅整體人手咧，其實都已經係即係慢慢咁叫做削減緊啦，同埋咧係要凍薪啦。嗱，第二樣嘢咧，我哋睇下嗰個樓市嘅部分啦。嗱，住房方面咧，嗰個差餉物業估價署咧嘅私人樓宇嘅售價指數咧，嗱7月份嗰陣時咧係微升咗0.幾個百分點嘅，嗱連升咗4個月啦。嗱，因為個新盤啦，始終咧都係要減價促銷啦，對二手嚟講咧個壓力都係好大嘅。嗱，商業房地產咧，其實我哋講過好多次嘅，佢個壓力咧其實大過住宅嘅。嗱，甲級嘅寫字樓啦，因為嗰個空置率啦都 keep 住喺17% 左右附近嘅。嗱，銀行啦對啦，即係個別嘅資產咧會變成壞帳咧，即係個貸款變成壞帳咧。嗱，個風險咧佢哋係有擔憂嘅。嗱，呢方面咧其實似乎短期內咧冇乜解決嘅辦法嘅。
嗱，而零售飲食咧都要咧，因為咁樣咧，亦都加埋咧消費嘅問題咧，係會被拖累啦。有一個咧大規模同埋長期嘅洗牌咧，相信咧要維持3-5年嘅時間嘅。另一個因素就當然係北上消費啦，因為北上消費大家即係習慣咗週末嗰陣搭車去深圳啊、東莞啊食玩買啊，仲有啲醫美啊，我唔知夠唔夠膽做啊，但係我見真係有人咧係上去做醫美嘅。另外咧仲有嗰啲嘅其他嘅消費啦，譬如話剪頭髮啊、配眼鏡啊、睇下牙啊。香港嘅鋪頭啦，當然係更加難做啦。再加埋網上嘅購物啦，再加埋咧，即係可能有啲旅客雖然係多咗嚟香港，人數上係多咗啦，但係咧個質素咧，即係譬如話個消費力咧係冇增加到喎。所以咧，我哋見到咧，其實個數字上嘅增長咧，喺個消費額嗰度咧係見唔到有增長嘅喎。同埋個危機就係咧，而家去到9月啦，好多嘅鋪頭啦，喺8月尾咧都即係已經係執笠大吉啦，咁亦都可以話啦係止蝕啦。但係咧止蝕咧就有機會咧係影響到咧啲打工仔咧嘅生計啊。可能咧就會即係開始咧減工時啦，同埋咧減個人手啦。真正嘅壓力咧同埋個失業率嘅上升咧，可能咧仲要滯後多少少咧先出現得到嘅。PMI 咧理論上啦，因為50以上咧係一個擴張啦，50以下咧就代表收縮嘅。8月咧其實上翻去50.7咧，睇落去咧都好似咧係好翻啲啦。但係我哋咧睇嗰個出口嘅訂單咧，仍然都係疲弱咧。其實就話咗俾我哋聽咧，而家內需咧係稍為回咗少少氣嘅。如果咧之後2-3個月咧個 PMI 咧又跌翻去50以下嘅話咧，又或者咧新訂單嘅分項咧，我哋見到咧遲遲都冇翻嚟嘅話咧，我哋咧可以咧判斷咧今次咧其實係一個咧假回暖啦，或者甚至咧可以話係回光返照都唔定嘅。可能咧第4季咧個情況咧係會更加差都唔定啊。第4樣嘢咧，喺個外貿方面啦，7月嘅總出口啦，按年係升咗10幾個百分點㗎。呢個亦都係算係幾好嘅。但係我哋要問咧，呢啲訂單咧係咪有機會持續咧？當前咧就全球對中國嘅商品啦，同埋轉口貨咧嗰個關稅政策咧，仍然咧都係咧反覆啦，同埋咧我哋而家都未知咧美國究竟咧會唔會真係上訴啊？如果萬一咧話個關稅嗰度咧有任何問題啊、違憲啊等等咧咁呢鋪都幾大鑊下嘅。咁如果真係咧個關稅嘅政策係不斷反覆啦，電子產業鏈啦嗰個保庫存嘅情況咧，係咪咧就會完結咧？同埋咧，如果真係個情況咧係冇咁嚴重啊，或者個拉力咧係減弱嘅話咧，香港一啲靠轉口同埋咧物流帶動嘅嗰個動能啊，有機會咧就會回落翻㗎啦。咁呢度啦牽涉到啦就係個利率啦同埋資金面啦。如果美國減息嘅步伐咧唔係好似市場中咧個預期咁咧，香港個拆息咧喺3至4附近徘徊嘅時間咧係可能會再繼續拉長嘅。雖然話咧今年咧可能因為咧嗰個股票大旺咧有機會喺嗰個印花稅度收多200億啦，但係實質上咧因為政府咧係開咗好多個頭啊，好多嘢咧係諗住要做嘅。再加埋發債啦，如果有啲嘢咧原本係預咗咧係發展商埋單啦，結果咧係要自己埋單嘅話咧最終咧可能使嘅錢咧就唔係我哋想象中咧咁少嘅。變咗啦，即係超支嘅情況咧會增加啦。但係咧政府另一方面咧亦都可以咧去控制咧嗰個速度啊嘅快慢啦，令到咧條數咧係比較好睇少少嘅。啱啱咧就同大家講咗啦，即係有好多咧嘅香港嘅呢2個月嗰個情況嘅變化。我大概咧就歸納到啦，有3個風險位啦，同埋咧一啲嘅監察嘅信號啦。就想去今日咧同大家去講下嘅。第一個風險位咧就係嗰個內需個復甦咧係麻麻地啊。個數據上咧我哋見到嗰個零售啦，表面咧雖然係好翻啲啦，但係咧由年初咧去到而家咧見到咧都係負數嘅。人流係上升啦，但係咧嗰個人均消費係非常之保守啦。失業率咧都係向上嘅，尤其嗰啲嘅餐飲啊、零售啊咁啦。睇真啲咧，其實接住落嚟嗰2-3個月咧，可能咧嗰個零售量咧，似乎就唔容易咧可以咧翻上去嘅。同埋咧嗰個失業率嘅問題咧，嚟緊咧嗰個失業嘅情況咧，似乎係會越嚟越嚴重嘅，因為咧而家喺嗰個求職市場上咧，大家揾工咧已經係非常之困難㗎啦。
嗱，甚至好多人咧係覺得咧，而家嗰個失業率咧反映唔到個情況。而家揾工有時咧，可能講緊揾3個月、揾半年咧，都未揾到工嘅。嗱，簡單嚟講啦，個零售量啦、失業率啦，再加埋咧個 PMI 咧，嗱呢3樣嘢咧，如果係一齊都差嘅話咧，嗱就即係話俾我哋聽咧，個消費市道啦，同個內需嘅小陽春咧就已經過去咗㗎啦。嗱，第二個位咧，我哋睇下啦，嗰個地產啦，或者係一啲嘅大型發展商啦，同埋咧嗰個金融啊嗰方面咧，嗱有冇一啲嘅新嘅壓力嘅出現嘅？嗱，嗰個商廈嘅空置率啦，再加埋咧個租金又跌啦，銀行咧對商業地產咧嗰個風險咧，而家係採取一個咧更加保守嘅態度嘅。嗱，發展商而家咧要持續再去融資啦，嗱資產變現啦，同埋咧項目節奏咧可能都要調整下嘅。嗱，咁呢樣嘢咧，已經係會對於咧上下游嗰啲嘅行業啦，譬如話設計啊、工程啊、物料供應啊，全部咧都會有一個咧連鎖效應咧會出現嘅。嗱，家庭嗰個層面啦，嗱個拆息咧，如果長期高企嘅話咧，嗱喺一個咧咁高嘅拆息，令到大家啦多數都已經去到嗰個封頂式嘅情況下去供樓嘅話咧，嗱自然咧就冇額外嘅資金咧去再驅動嗰個消費嘅。嗱呢樣嘢當然啦，就算話啱啱到9月份有機會減息都好啦。嗱減息咧就未必會咧令到香港咧供樓一族咧係即刻受惠嘅，因為咧之前升嘅時候咧都冇跟足嘅，而家咧要減息嘅時候咧都未必會跟足嘅。嗱咁未來幾個月啦，其實我哋都要睇下嗰個夾下嘅空置率咧係咪繼續往上啦。嗱同埋咧嗰個商業房地產嘅租金咧係咪再跌落去嘅？嗱仲有啦按揭嗰個拖欠嘅比率啦。同埋加埋啊嗰個8%嘅貸款，甚至係8成9成嘅政府貸款啦。嗱個拖欠嘅情況咧繼續上升嘅話咧，嗱頭先所講啦，呢啲種種嘅因素咧，嗱都會令到咧個市場嘅信心咧係動搖嘅。嗱第三方面咧就講緊啦，啱啱嘅數字就話俾大家聽啦，嗰個出口咧今年夏天個表現都算係幾好啦。嗱但係咧嗰個持續性咧，會係點咧？嗱，政府嗰個赤字咧，亦都要慢慢咧去希望咧積極可以修補翻嘅。嗱，而家發債啦，同埋削減開支啦，嗱，再加埋咧，如果當咧嗰個出邊啊個需求咧一減弱嘅話咧，嗱，如果我哋個內需咧亦都係差咧，嗱，整體咧個經濟咧，就算名義上有增長或者個 GDP 有增長都好啦，實質上嗰個實體經濟咧，同埋咧即係大家最有感啊。個出邊嗰個市道咧，就係會越嚟越差噶。嗱個失業率會慢慢上啦，嗱個工時亦都會慢慢收縮啦。大家嘅人工咧，亦都有機會咧係不斷咧向下啦。嗱生意啊更加難做添嘅。嗱會唔會有更多嘅企業捱唔住咧？嗱，尤其我哋見咧成500萬嘅旅客啦嚟啦一個月，嗱雖然未翻到去個高峰，但係咧人係多咗好多嘅。嗱，但係以嗰個消費額嚟講咧，我哋見到咧係冇明顯嘅增長嘅。嗱，就算而家咧個 PMI 咧係高過50都好啦，都係叫僅高過50啦。嗱，新訂單咧仍然都係比較弱嘅。嗱喺呢個情況下啦，個企業現金流啦，個管理可能都要偏向保守噶啦。嗱，特別係嗰啲嘅餐飲零售咁啦，嗱我哋都要提防嗰啲嘅黑天鵝事件嘅出現啦。嗱喺呢啲咧經濟唔係咁穩陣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有任何嘅依郁咧，可能咧個市場嘅恐慌情緒咧都會被放大嘅。嗱簡單嚟講咧，我對下半年啦，而家剩翻4個月嚟講啦，嗱我就唔係太樂觀噶。嗱不過必須講咧，喺而家再比較翻咧2-3個月前咧，我哋而家整體向好嘅機會咧，係比整體向差嘅機會咧係多咗少少嘅。嗱但係咧，香港而家嗰個面對嘅問題係累積落嚟嘅。嗱，所以咧一啲嘅短期轉好咧，係需要花多啲時間咧，先至能夠確認得到咧，係曇花一現啦，定係一個長期嘅轉勢嘅。嗱呢個咧有啲似咧股市嘅情況。嗱之前我哋都好審慎咁樣啦，去睇住個股市嘅情況咧，嗱亦都覺得咧北水咧冇可能咧長期咧可以有咁多錢源源不絕咁樣嚟香港嘅。嗱，但係咧事實就證明咗咧，北水咧喺今年咧嗰個情況仲要係比舊年咧係落嘅錢咧係更加多添嘅。嗱，所以咧，我哋暫時就即係繼續睇住我哋頭先講嗰幾條線咧，就去睇下個經濟嘅情況咧，係咪繼續咧去改善，或者咧聯儲局嘅減息係咪真係有9月份啦，好快啦，就真係會減息咧？就算唔係即係對香港嗰個利息咧係有任何嘅幫助咧，嗱喺個心理因素上咧都會有少少嘅幫助嘅。
好，咁啊，今日我哋嘅時間就差唔多啦。Water 經濟學，下一集再同大家去傾另一個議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啦，開埋個鐘仔，行有餘力可以加入我嘅 Patreon 或者 YouTube 頻道會員。嗱，另外仲有 Water 經濟學嘅年度天書2026版啦，嗱而家加碼到126堂噶啦。嗱，一世享有年年更新，除咗最新咧教你咧點樣去用虛擬貨幣賺錢之外咧，嗱仲教你投資嘅關鍵信號。拆解中港經濟大勢，掌握理財同埋賺錢嘅竅門嘅。嗱，而家去翻咧影片下方嘅描述欄連結咧，就即刻可以買得到噶啦。留言話俾我聽，你對今集有咩睇法？我哋下一集再見。